就多謝各位真誠真心嘅分享啦。就我記得我同組長去講嘅時候咧，我話個分享咧，就我只係要兩件事嘅啫。你唔使同我講你去過咩地方，介紹景點，我都有去嘅。你唔使再講一次。咁我係要兩樣，第一樣嘢我就要反思。我希望各位反思就每一點對你自己嘅反思，或者帶翻嚟對香港你嘅反思係啲乜嘢呢？第二個呢，我就希望感恩，因為而家真係太多人呢，當所有嘢係應份嘅，佢唔知每一樣嘢都係好多人做出嚟嘅。咁所以我同組長講，我希望見到兩件事，第一樣嘢就大家嘅反思，第二樣感恩。咁喺呢度呢，大家嘅 presentation 裏邊呢，基本上我都見到嘅。咁我哋呢個叫做護航科技之旅呢，我哋講 AI。我今朝早呢就用 AI 將今日大家嘅今次嘅行程呢就掟咗俾 AI。我話我今日要做 presentation， 你幫我編個劇本。個劇本係有連貫性、有故事性，仲要幽默嘅。我有9個組員，請你幫我寫翻低每一個組員應該講啲咩説話，當其時有咩動作。佢真係幫我做晒。個應該點坐點企，邊個講嘢，嗰個故事係點樣，甚至我叫佢幫我做埋 PowerPoint， 佢幫我做晒。但係我睇完之後，再對應翻今日大家講呢，我睇下個 AI 出嚟嗰樣嘢係爭咁啲嘢嘅，爭啲咩呢？ AI 冇去過㗎，佢淨係 base on嗰啲旅遊景點揾資料，即係話仲爭一啲感情，爭啲溫度，就係今日我見到大家有嘅嗰個劇本做得好好㗎。好有故事性、連貫性，我加埋要有幽默感嘅，佢真係做到。但係缺乏嘅呢，就係個感情同溫度，亦即係話我想講，我哋聯會，我哋期望嘅嘢，大家又都講到 AI， 俾 AI 嘅淘汰。我只係講有幾樣嘢我哋期望，而我哋期望嘅嘢應該 AI 唔會取代到嘅。第一樣嘢呢，就係我哋搞咁多團，我哋希望大家有經歷，有經歷。頭先有啲組成日都 mention 重複講讀萬卷書，不如行萬里路。我話讀萬卷書同行萬里路同樣重要，但係呢，讀萬卷書 AI 可以幫你，行萬里路 AI 幫唔到你行嘅，係要你去經歷，你自己去見，你去反思。我哋做教育界成日講一樣嘢，對同學都係重要，就係你將來你行得有幾遠呢？取決於你眼界有幾遠。你眼界淨喺前面咁嘅地方呢，你得前面咁嘅地方選擇嘅啫。你走得越遠，睇得越遠嘅話呢，你可以揀嘅地方越遠。頭先有個別有啲組又話啊，香港將來嘅定位點呢？因為可能你未掌握香港或者國家長遠嘅發展，咁所以經歷不可被 AI 代替嘅，一定係由你自己去做，亦都係我哋堅持每一年我哋都搞嘅，讓同學睇遠啲、走遠啲。第二個 AI 取代唔到嘅，頭先我見到阿 Rainbow 都講啦，喺個團隊裏邊大家嘅協作，有啲組就話互相幫忙，好開心；有啲就話有小問題要去解決。呢啲全部都係啲經歷，呢啲經歷又係 AI 取代唔到你嘅。你同團隊協作，有啲組話原來10個9個之前都唔識嘅，最後成為好朋友。呢啲 AI 取代唔到你，亦都係我哋期望喺個團隊裏邊我哋做活動，大家見到嘅。第三個呢， AI 更加唔會取代到就係你嘅成長、你嘅進步。AI 唔會幫你成長，係你自己去成長。所以我會見到頭先有好多同學去講自己學咗、自己多咗嘢，呢啲就係成長。甚至乎最簡單嘅揸個咪出嚟講嘢，有同學講得好流暢，有同學可能講得好細聲，
但係我都感覺到大家好用心、好努力。可能以前未必大家有機會咁樣去講，但係我感覺到大家好認真，每一位都去面對，呢啲都係成長嚟嘅。點解我哋設飛躍進步獎呢？我哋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好重視同學嘅成長。雖然獎每組我只係俾一位，但我相信呢，每一組其實都有成長嘅。我哋香港青少年發展聯會，即係今次嘅主辦方，我哋嗰個宗旨呢，就希望年輕人立志成才奮鬥。呢三個都 AI 唔會幫你去做，係你自己去做嘅啫。咁所以我希望咧喺將來嘅時間裏邊呢，大家都係記得今次嘅旅程，不斷進步。而今日呢，我更加覺得重要就係頭先我見到好多同學提一啲問題。嗱，我係特別多謝，因為我記得我喺台上邊去講嘅時候呢，提幾個問題，真係有同學好認真地翻去揾資料去處理咗。咁但係我見同學喺度講嘅時候，仍然都講有啲嘢我都唔好熟，我都唔好知。今日另外我哋有位執委今日嚟咗呢，佢就係香港前海管理局嘅首席聯絡官啊，首席港澳聯絡官，所以佢對國家戰略嘅發展、長遠嘅鋪排呢，佢特別清楚嘅。咁啱啱今日佢嚟咗，我又請佢講幾句，解答一啲同學嘅疑團。唔該 Gary。